仲有嘅就係執念。阿信，你哋細個嗰陣時係情與手足嘅，而且李師傅都話過俾你哋知，南北係絕對唔可以相爭嘅。唔通呢件事你哋唔記得咗啦咩？尤利亞，其實你都係南斗神拳嘅傳人啊！你唔會唔記得啩？好耐以前開始，我已經好愛你噶啦。哥哥，我哋北斗神拳掌門地位崇高，繼位者只得一個人。點解繼承人嘅健次郎會咁渣噶？咁樣啊，我哋唔能夠坐視佢羞辱師門嘅。我亦都好清楚，北斗神拳傳人如果喺戰鬥中失敗嘅，係會有咩嚴重嘅後果。有啲人會被打斷雙手，有啲人會俾人奪去晒記憶力。呂奧，你係咪仲準備坐視不理啊？健次郎，慾望同埋強者係分唔開嘅，你就係缺少咗慾望。健次郎，你實在太過天真啊，同呢個時代根本就脫節嘅。能夠令尤利亞幸福嘅就只有我嘅啫。我唔會跟你走嘅。尤利亞，我要你同我講，我愛你。我愛嘅健次郎，你殺健次郎嘅話，我即刻跟佢死。乜你唔願意講你愛我咩？嗯？我睇下你仲支持得幾耐？健次郎，能夠救翻健次郎嘅就只有你啊！我要你講出真心嘅說話。而家冇人逼你嘅，我要你自願講。畜生，你要殺即管殺啊！尤利亞，你一定要為我生存落去啊！好啦，等我成全你啊！我呢一世啊都唔會忘記你對我嘅不信嘅。死啊！等陣啊！嗯？你殺咗我啊！你殺咗我！我愛你。咩話？我聽唔到啊！乜你以為咁細聲就可以打動我個心噶啦咩？吓，尤利亞，如果你係要接受我個愛嘅，就大聲啲講。我愛你，只要你去邊，我都會跟你去噶。請你放過阿健啦，請你放過阿健啊！健次郎，你聽到未啊？曾經話過死都唔會愛我嘅女人，而家親口話願意跟我到天涯海角啊！女人嘅心變起嚟真係得人驚啊！尤利亞，呢個男人已經變成活屍噶啦，就算喺邊一個時代都唔會再復活噶啦。健次郎。